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KV 巴士頻道。今日我哋又嚟玩呢個嘅5情10站。咁樣歡迎收睇 KV 巴士頻道。今日我哋又嚟到呢個嘅紅磡紅鸞道巴士總站，又嚟玩呢個嘅5情10站。係啦，今日我哋咧而家睇下邊架車就最快開。係啊，咁原來我上次講錯咗，小麗講錯咗紅鸞道，唔係紅騰道，黐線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咧去呢個紅鸞道巴士總站，睇下邊架車最快開。咁咪等陣睇下邊架車先。OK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車85X， 唔該，上樓上。無視到與你是與非非，繼續往天飛，在遁地，在煩亂之中找氧氣，失意能否不提起？糊塗地闖天地，不想要三幅被，只想要隨便地隨心的結尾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已經到咗呢個咩啦？咁咧呢度應該有85X、85P， 仲有前面有個5A 同108。咁我哋睇下邊架就上邊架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漏咗有85同埋85A、11K 同埋75X 同埋27X。喂，25A 到啦，好啦，我哋下一程就係啟程段啦。在煩亂之中找到氧氣，擺着烏龍燃氣，糊塗地闖天地，不需要三幅被，只需要隨便的隨心的結尾。忘掉有幾多虧欠，只想有些歡笑嘴臉，名和利都不需刻意盤點，常為無聊事打算，或會算出一片青天，隨便走得笨拙一點，去吧無用計條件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已經到咗呢個嘅啟德啟晴邨。係啦，咁咧呢度咧係唔夠嘅呢個嘅10個站，咁咧啱啱就係呢架5A 嘅6個站嘅啫，係啦。咁咧我哋即係證明最尾個程要補站。我哋而家睇下邊架最快開，咁咪等陣再講。好啦，咁我哋發覺可能依架28B 咧就最快開嘅，咩 SB 牌，係啊，咁係夠燈嚟嘅。咁我哋等下睇下點樣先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而家上依架嘅24號。咁咧就2個站嘅啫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冇辦法，因為車嚟，係啦。咁咧我哋咧而家就準備去緊呢個啟德總站，係啦。咁我哋等陣到再講啦，再見。一片塵埃中起飛，糊塗地闖天地，只不過三幅被。喂，74A 開，74A， 我哋而家追74A。喂，開咗，快！哇，得啦，哎，唔該晒，唔該。無視到與你是與非非，繼續往天飛，在遁地，在煩亂之中找氧氣，失意能否不提起？糊塗地闖天地，不想要三幅被，只想要隨便地隨心的結尾。
忙着為明日打算，怎知道只得忙亂，忙着看手錶，竟不知分秒停轉，傻着笑提問點算，我歌中不需要點算。哇！咁呢度好多車，我哋睇下邊架車嚟先。哇！好多車啊！睇呢個站牌，睇呢個站牌就知啊！哇！好多車，我哋睇下邊架。哇！A29睇下幾多錢先？我哋嘅規矩唔可以超過24蚊，睇下先。好啦，係40個8，所以我哋咁多位都冇錢。我哋咁多位都冇錢搭啊，所以我哋嚟緊會等第二架嚟。好啦，當時小弟係唔知上呢架 X42號 C 係咁大鑊嘅，所以我哋就冇睇呢個嘅 ETA 就直接上咗去啦。It was at this moment he knew. He fucked up. 好啦，係 X42號 C， 哇，好多人啊！睇嚟我哋應該會補站嘅，係啦，因為啱啱我哋爭12個站，係啦。喂，今日我哋睇咗咧，已經我哋就直落總站，因為咧前幾程就爭12個站夾埋，即係唔夠10個站，所以咧我哋呢度搭落去，哇！我哋呢度搭落去總站有17個站，咁我哋應該要搭第6程，就係啦，要補5個站，係啦，咁我哋到時見啦。隨便的、隨心的結尾。忘掉有幾多虧欠，只想有些歡笑嘴臉，名和利都不需刻意盤點。常為無聊事打算，或會算出一片青天，隨便走得笨拙一點。去吧，無用計條件，無視道與理，是與非非，繼續往前飛，再遁地，在煩亂之中找到氧氣，擺着烏龍燃起，糊塗地闖天地，不需要山坡都可以長亨村，咁咧就係17個站，因為其實有7個咧都係補翻之前嘅12個嘅，係啊。咁咧我哋咧話，咁我哋咧而家我睇下邊架最快開，係啦。咁咧應該就係呢架42號 A 去佐敦嘅，係啦。我哋就係搭5個站嘅啫，嚟緊第6程，因為都係補翻之前嘅車，即係 miss 咗嘅站嘅。好，我哋睇下邊架開，再講再見。我哋第6程補站就係42C。只不過三幅被，只需隨心編，隨手寫結尾。當一個幸福的傻更更的你。哇！落車啊！唉！哇！咁我哋嘅好啦，咁我哋啱啱已經落咗車嚟到呢個嘅綠油雅居，係啦。大家都睇到呢個站幾荒山野嶺啦，隔籬係個山，然後對面就係呢個圍係綠油雅居嘅嘢。係啦，咁呢，我哋今次嘅收尾就喺呢度啦，冇錯，就係呢個綠油雅居，唔似上次嘅總站，係啦。咁我哋係啦，而家就完啦。啱啱補咗站呢，就成為呢個嘅第6程嘅第5個站，係啦。咁我哋下段片再見啦，拜拜。